我哋好開心再到呢度，我請我哋了解慈濟香港餐廳梁小姐梁千有兩解釋我哋餐廳同其他特別嘅服務解釋唔該。各位同學早晨，記唔記得 Patricia？Patricia，what's your name？ 我唔記得咗舊年咧，我有冇帶 Kobe 嚟啊？而家 Kobe 咧1歲半啊，佢行得快過我啊！你睇下佢。好啦，咁大家都知道咧，兩位小朋友都好特別啦，係咪啊？咁咧就因為佢爸爸媽媽都暫時唔可以照顧佢哋啦，咁所以留咗喺我哋 Mercy Hong Kong。咁我哋咧有阿 Jonah 啦，會幫手照顧佢哋咁樣。咁咧今日咧我都帶咗一位好特別嘅朋友嚟同大家做一個分享嘅。咁有冇聽過慈悲香港食堂啊？有冇人嚟過㗎？有 OK。咁咧今日我哋帶咗位慈悲香港食堂嘅同事啦，佢叫阿 B， 咁都同大家分享一下佢點解會嚟我哋嗰度做嘢啦。因為啱啱坐完監出嚟啦，咁都係得到 Father 支持，咁可以喺慈悲香港食堂度工作。咁點解你要坐監？都係因為吸毒嘅問題，其實都吸毒咗好多年嘅啦，咁一直都停止唔到啦，咁出入監房都好多次啦，咁希望今次真係可以喺慈悲香港食堂有一個新嘅生命咯。其實我哋慈悲香港食堂我哋都有8、9位同事啦咁樣，咁所以我哋嗰間鋪頭好細，咁點解我哋會淨係請一啲坐監嘅同事咧？因為其實神父咧就做好多監獄嘅工作，咁我哋慈悲香港食堂係一間二手店嚟嘅，咁跟住咧疫情啦，咁我哋就唔可以繼續開啦，咁我哋就停咗，咁跟住咧我哋將嗰間二手店咧就變咗一間叫做distribution centre， 即係社區中心，我哋專係愛嚟派物資俾一啲附近街坊啦，因為當其時咧疫情嗰時候咧好多譬如話例如口罩啊、藥物啊，我哋係買唔到好多都，咁但係咧好多有心人咧就捐咗好多物資俾我哋，咁我哋就將嗰啲物資咧全部免費俾附近嘅街坊，買唔到口罩嚟我哋度，我哋就免費俾佢哋啦。咁跟住疫情過後啦，咁神父就好想有我哋一間自己嘅餐廳，咁可以幫一啲更生人士。咁可以俾佢哋有工作啦，因為其實我哋本身都會有一啲住宿嘅服務。佢哋坐完監出嚟啦，好多時候咧間屋企啦未必可以接受佢哋啦，都冇地方住啦，咁所以我哋都會俾一啲免費嘅住宿佢哋。咁有住宿啦，咁都需要有工作。如果冇工作嘅話，好多時候咧佢哋冇錢啦，可能都會做一啲違法嘅嘢啦，翻轉頭啦。咁所以神父好想俾你有個工作嘅機會。咁所以食堂咧，我哋就會係淨係請一啲有案底嘅朋友。你冇案底咧，sorry， 我哋唔請嘅。咁所以咧，阿 B 係其中一位啦。咁其實阿 B 我哋一開始佢就嚟做㗎啦。其實喺2年半前。咁但係咧，好唔好彩咧？佢又再吸毒啦，跟住又再坐監啦。咁但係咧，今次翻出嚟咧，變咗好多。咁雖然佢都點講再吸毒啦，咁但係我哋都會接納翻佢。咁今次啦，咁我哋感覺佢嘅改變係好大。咁我哋4月份開始咧，我哋食堂咧會加一個新嘅環節，就係甜品。大家都中意食甜品㗎係嘛？邀請各位同學啦，可以同啲同學屋企人咧嚟我哋食堂嗰度試下嘅。咁咧咁我再講下阿 B 啦。咁今次佢出翻嚟啦，你覺得你自己出翻嚟，你今次會點樣？比起上次係信心啲，可以行翻條正確嘅路。我哋俾啲掌聲阿 B， 我哋鼓勵下佢喎，其實係唔簡單嘅。我哋有一 team 嘅同事咧，專係做戒毒嘅。咁佢哋都係一啲過來人，咁佢哋即係同我哋分享啦。其實咧，我諗大家咧都唔好真係唔好接觸呢樣嘢。咁吸毒係一時，但係戒毒係一世。因為你而家係戒，可能你10年之後你唔知你自己會唔會食翻。所以咧，千祈唔好接觸呢一樣嘢。